大家好啊！今日係26年啦，1月2號。咁咧就新視像啦，你見到個畫面差唔多嘅。其實喺手機上面睇唔到咩分別。我不嬲我就用緊一個好渣嘅 webcam 做 video 呢部分，喺個 desktop 度出街嗰啲另計啦。咁今日咧就入咗部啲二手嘅 Motorola 嘅 Edge 50 Pro，就整咗個嗰啲即係用咗去做 webcam mode 咁樣啦。咁咪薄咁好處佢個分 camera 據雲係有50個 megapixel 啦，5000萬像素咁啊，望落去都可接受嘅，唔係太過數碼化嘅 OK 嘅。咁咧就諗住轉咗用佢，不過喺 set up 嘅過程裏面都有啲麻煩。主要原因咧，即係題外話啦。主要原因就係本來 AI 就話佢用緊 Android 14以上咧，就有個叫 USB webcam 嘅 mode 嘅，對落去 USB webcam 咁 native Android 就應該會 detect 到係可以揀 webcam，即係明顯地就係做唔到啦。咁咧就跟住 Motorola 咧就強調咧就用即係網手咧就話要用佢嘅 Smart Connect 呢個 app。咁喺 Windows 又裝，喺手機又要行咁樣啦。咁就手機表現都有嘅，咁就先至做到。咁中間又要disable firewall 一啲嘢咧，唔好俾佢即係可以俾佢用到 public。咁成件事都有啲咩嘅咁啊。但係為咗要搏就冇辦法啦嚇。咁所以而家就用到啦。個 latency 都好低，因為我用緊。其實揀呢部機咧，就因為佢唔係最新嗰部，最新嗰部當然係新啲啦。咁但係佢差唔多2代之前，但係佢係有 USB 3.1 3.1接口嘅喺個 C 個頭度。H60 咧就反而得 USB 2.0 protocol，即係個頭都係 USB-C，但係2.0。咁我就唔係好順啦，即係覺得冇理由仲跌翻落去 USB 2.0喺今時今日。咁所以就揀咗呢部機啦，舊啲嘅機就 well 二手機係咁噶啦。我不嬲用手機都中意用二手機嘅，最新科技嗰啲又覺得好似切牙膏咁咧，唔係多咗好多嘢，但係又要我俾多幾倍嘅價錢，咁啊唔係好抵。個人取態。我今日想講咩咧？今日就新年咧就其實呢排咯，我睇緊。部的 concept 就猛咁講嗰啲，即係我哋叫做 Red Color Science 嘅普及化。普及化意思即係以前可能好專業啊、好貴啊，即係好多錢啊，先至會用到呢啲咁嘅嘢，呢啲顏色。咁而家由於有部 ZR 啦，咁1萬零蚊咁樣，咁係人都去拍，咁係咪好咧？係好喎，因為你見到 YouTube 上邊鋪天蓋地都有好多拍出嚟嗰啲業餘又好啦，鋪啲又好啦，甚至廣告式 render 出嘅又好咧，都有好多片睇。咁我重點就唔係去了解佢背後嗰啲技術啊或者咩啦，因為我又唔係做 video 嗰範。咁但係重點咧係想了解下究竟我對眼睇唔到個分別，即係究竟係有咩分別嘅咧咁樣。咁今日咧我就係 before 講嗰啲細節咧，俾翻幾套片大家睇下啦，即係轉一轉畫面，睇下大家睇唔睇得出個分別喺邊度。當然你自己都可以走去睇，只不過趁呢個機會去吹下呢個題目。咁我轉呢個畫面啦，第一個收埋呢個先啦。咁咧第一條片咧就係ZR，全部都係 R3D 啦，即係用咗 Red 嘅嘅 log 嘅 format 啦，raw format。咁佢後製嗰啲點樣 filter 成 DaVinci 上面嗰啲，我哋唔太理啦，因為都可以套唔同嘅色上去嘅。不過我諗佢大同小異嘅。主要原因嗰個記載嗰個 format 咧，即係 Red 呢個 format 本身咧就容許佢做咗一啲嘢係呢個 flow 呢個 Red 嘅流程所容許所做嘅。咁我諗有好多 default 嘢裏邊嘅，所以就可能大家都大同小異。
有啲微調，咁都算啦嚇。重點唔係度，咁啊係咁睇下呢個片，睇幾秒鐘。嗱，主要我哋想睇下佢即係顏色咧，個顏色大家隻眼感覺到個顏色個感覺係點樣？跳少少啦，咁呢個第一套啦。啲顏色係泛指 shade 啊、光位啊、嗰啲 skin tone 啊咁啦，皮膚顏色啦，所謂。咁唔同國家種族有唔同嘅 skin tone 嘅。咁呢條片咧就光猛啲嘅，因為好多 ZR 拍到啲片都係黑掹掹嘅 shade，用好重嘅 shade。呢條就光猛啲。咁啊，睇下啲光猛啲啦。但係嗰個 idea 都差唔多。會唔會有啲似我哋以前講富士機又好 Canon 機又好咧，有啲所謂和風啊，和指日本啦嚇，啲和風嘅感覺咁呢個係啊。嗱，我繼續出都係 ZR 嘅原因咧，就係想大家去隻眼睛咧去 train 咗喺 ZR 嗰個 red 嗰個 color tone 度，個 color size 數。嗱，留意下，即係有 nuts 啊、LUTs 啊嗰啲觀念啊，即係你 grade 佢嘅時候都可以 tune 佢 color 嘅。我而家我哋大家唔係去，因為我哋明白呢啲片都會有唔同嘅 color grading 嘅可能啊。咁但係佢哋個承載嗰個 container 攝製本身咧係用咗 red 嘅 container 啦，你可以咁睇。咁佢容許咗佢某啲寬度咧去做呢樣嘢咁。你當佢都係 orange and teal 啊。走向呢啲咁嘅 color tone 嘅大部分啲 cinematic 嘅呢個啦，咁啦，跟住仲有呢套啦，呢套應該係 Nikon 自己出添啊，廣告嘢嚟嘅。What is it about cinema？咁其實佢都好大程度係唔同類型嘅 orange and teal 啦，即係橙與即係紫藍嗰種藍啦，我唔知點叫嗰種。有時我哋有啲相見到咧，都會套呢啲 LUT 上去咧，去做到嗰種 feel 嘅。咁但係喺影相界咧，間中會用，但係又唔係咁常用。movie 界咧就用多啲。不過喺YouTuber 界別咧就好少嘅，都係比較用翻啲就咁出嘅數碼化少少嘅顏色咯嚇。好啦，咁啊消化咗呢個先啦嚇，咁啊消化咗啦喎。咁咧我哋就跳去 Sony 嘅 FX3。Sony 咧就用好似係叫做 S Cinematic 咁上下嘅名貨佢哋嘅 color size。咁啊用啲例子睇下有咩唔同啊？呢套 commercial 某個作者咧去用 FX3 拍啦。咁當然啊，又係嗰句啦，唔係話 conclusive 嘅，因為佢可能可以套唔同嘅 nuts 上去都做得翻好接近嘅顏色，互相接近嘅顏色。但係就我哋即係為咗呢個話題，就想睇下自己對眼睛睇唔睇到個分別啦。咁你望落去呢度，我自己就可能睇多咗啦，睇到分別嘅。大概上呢套嘢嘅感覺咧，俾我就係比頭先咧就更加更加有啲冷調啊，即係冬季一啲俾我嘅感覺係冇咁浪漫。頭先嗰隻係暖調一啲，佢係冷調一啲俾我感覺佢細節重現係多啲，即係佢呢個作者啦，唔係話嗰個 camera 本身。呢個作者本身去嘗試metallic 一啲咁感覺係咁咯，係嘛？
你見佢啲紅咧，紅得嚟都走向個 colour spectrum 比較冷調嗰啲嘅紅。好，呢個另一套 FX3 啦，都係 FX3 Cinematic 喎。咁呢套咧就比較暖翻啲嘅顏色。咁但係咪都有Sony 嘅顏色嘅基調喺裏邊咧？同 Red 係咪有分別咧？係咪能夠一眼望落去就望得到？呢套係 Sony 機拍嘅，嗰套係 Nikon 機拍嘅，或者 Red 拍嘅咁樣。呢套都係屬於走 warm tone嗱啲紅。OK。呢條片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少咗一啲藍調啊，好走向於黃啊、暖色啊咁樣。咁佢目的可能唔係想咁做啦，所以你見到佢成件套片咧都係，就算係呢啲位咧比較最暗位嗰啲咧，佢都唔係咁走向挑嗰邊嘅位。咁呢個當然係可能作者選取啦，我哋只係攞一個例子啫。好啦，咁啊第三部機我想去翻咧就係Nikon原本嘅 Z8咧，即係以前嘅 Z8唔係原本 NRAW 鎖出嚟嘅片咁樣。呢啲 NRAW 嘅片嚟嘅。咁好明顯第一條片一睇落去咧，就同頭先嗰兩條片已經好唔同啦感覺。佢 NRAW 出嚟呢條，起碼呢個作者拍呢條咧，係我覺得係比較唔係好刻意地走向 cinematic， 反而佢叫自己做 cinematic 啦，但係就唔係咁 naturally frame-like 嘅，佢係 more 係好似係後製出嚟嘅 frame-like 咁，即係唔係話佢差咗啊，而係即係佢俾我嘅感覺就係咁咯。我哋再睇翻，你見到呢啲位咧，可能呢個當然絕對係可能你唔係拍緊同一樣嘢，唔係同一班人去拍啊嘛，咁你好難即係 A to B 咁，我只能夠我冇辦法，即係目的唔係做呢個 scientific comparison 啊，只係想去將啲嘢感受拎出嚟，大家去思考下啫。咁感覺上佢唔係咁強嘅電影感，有但係唔係咁強嗰種，一睇落去就覺得好似 immerse 落去嗰個即係世界裏邊，感覺都係數碼嘅世界多啲。另外一條啦，呢條又係 Z8 NRAW 8K 嘅，咁睇下佢又點拍啦。咁呢條片咧就佢強化咗嗰個 blur 啦，嗰啲 motion blur 啊，嗰啲 grade 我唔知佢用咗乜嘢速度啦，可能24嗰啲啦，和風一啲啦顏色，但係佢就算係和風一啲，你睇下頭先呢啲位咧，都係譬如呢啲，我睇翻頭先綠色嗰啲位，呢啲 oops 係嘛，就綠得嚟黃得嚟咧就少咗啲藍。咁變咗咧就同頭先兩個色嘅機咧，都係有完全唔同嘅感覺。有啲似 Sony FX3 嗰套講車嗰套片嗰種情況咧，就係佢偏向咗去黃調，呢個咧偏向於就係暖嘅綠調咁樣。呢度開始咧就你為呢個呈現天空咧就多翻啲藍，但係佢個藍都唔係嗰種藍嘅通嚟，淡一啲。譬如呢個咁咧 suppose 應該重現出更濃烈嘅嗰種嘅 grey 咧，咁佢呢個作者選取咧就可能係淡一啲，感覺輕一啲咁。咁唔係好壞嘅，只不過係我覺得嘅感覺。
咁但係究竟係咪因為 Envoy 本身嘅呢個即係呢個壓縮呢種咁嘅儲藏方法，呢種咁嘅技術而有佢嘅相大嘅影響咧？咁我就咪冇能力去了解啦嚇。即係否則咪個個都會用同樣嘅，即係做出同樣嘅顏色就唔會噶嘛。咁大家就係梗係各有原因去用一樣工具。呢幅又係呢幅又係Nikon Z84K Cinematic。咁咧呢個咧佢點解我揀出嚟咧？你睇下知，佢係用多咗好多唔係多咗，係即係好喺顏色方面用強化咗所以你會覺得佢好重手嘅，即係佢嗰個 color grading 咧呢啲藍出嚟啦，好 orange and teal 啦。咁但係咁係咪就係 cinematic？係咪就係同red 咁樣又感覺係有唔同嘅喎？所可能我係下意識地想有個分別啦，但係就你或者你覺得會唔會係唔同咧咁樣？我哋講感覺嚇，冇 technicalities 喺呢邊，因為講技術我又唔識啦。咁亦都冇辦法做到 A to B 比較啊嘛。譬如呢幅咁樣就係咯，個感覺都同頭先譬如呢啲咁唔同啦。呢啲咁唔同啦。呢啲係重得嚟冇佢咁重口味添，呢個係口味重咗好多。我覺得有啲係 grade 到係太 tune 太偏藍藍咗好多。好，咁我諗成件事就係咁啦。我哋去翻係咪呢個 OBS 度？咁想表達啲咩咧？就其實想講一個重要嘅中心思想咧，就係撇開嗰啲揾食啊、流程啊、器材啊嗰啲問題喺背後嗰堆嘢之外咧，好多時候好多事情咧都係即係講到用咩嘢都係嘥氣嘅。最緊要就係對眼。咁對眼有兩種眼睛啦，一種就係拍攝者嘅眼睛啦，第二個就係觀賞者嘅眼睛。咁呢個咧就構成咗一個互動啦。即係個拍攝者就想將佢眼睛所想見到嘅嘢。但我用眼睛呢個字唔係代表真係你物理嘅眼睛，而係你個腦背後所演繹出嚟嘅嘢，你思維，然之後點樣去透過嗰段片去希望嗰個讀者、嗰個觀眾去睇你所睇到嘅嘢，或者一個感受嘅嘢。咁呢件事，咁當我哋有時好多時候去問個問題咧，就係即係嗰啲一般大家喺即係經常都，我諗嗰啲 FAQ 上面都，用咩鏡頭啊，或者用拍呢個場景用咩機好啊，或者點啊咁。好多時候咧就 end up 都係得個吉嘅，因為咧可能呢啲嘢咧都唔係最重要嘅樣嘢。最重要嗰樣嘢咧，首先就係究竟你眼睛睇到啲咩嘢。如果你眼睛即係我用眼睛呢個字嚟指你個腦袋啊，咁你用眼睛都睇唔，你唔知道自己睇緊乜，或者你唔知道自己尋求緊咩嘅時候咧，就有啲難度，可能真係有啲難度，因為變咗問題就你用咩鏡頭、用咩相機咧，都未必真係心中所想見到嘅嘢咯。會唔會係咁咧？即係呢個就我自己喺度新一年喺度諗，就係究竟想要少啲乜，自己想要乜。咁從而咧，我就去比較下人哋所講去翻頭先所講話咩 red 啊，咩跟即係唔同嘅機有唔同嘅 color science 啊咁啦。咁呢個咧，如果深究少少睇咧，撇開頭先所講嗰種大原則之外咧，主要就係 teamwork 啦。因為做 commercial 嘢咧，你唔係得你一個人拍噶嘛。咁就算你一紮機都好啦，或者你有唔同嘅 footage 啦，咁個 crew 啦，咁佢哋都會即係要熟悉
某種嘅流程啊。咁流程包括個技術本身喎。咁譬如你嗰啲 raw footage 係屬於 RAD 嘅嗰種 RAD raw 嘅 footage，咁佢有幾多嘅 dynamic range 啊，可以容許幾多嘅 color gamut 啊。咁呢啲嘢就係有個標準咯，喺佢哋嗰個 team 裏邊，即係個共通嘅語言，咁從而令到個導演或者嗰個作者能夠比較統一咁去溝通呢啲嘢俾佢哋 crew 去做出嗰個 output。如果唔係咁嘅話，個個都有唔同嘅一隊 team 裏邊做一套片，一個用呢種 color science，一個用嗰種 color science，做結果就好難 mix 咯，或者睇落去唔順眼。好似頭先我見到3種片都有唔同嘅感受，咁冇理由叫個觀眾因為望你套 movie 個結果就係跳來跳去㗎，嗰個 feeling。咁所以就主要係因為咁啫。咁所以冇話，我覺得冇話咩好咩壞嘅。如果你話即係某一個機，譬如呢個人當日出咗 N-Log 咁樣，或者甚至 Sony 出 S-Log，咁個個都有自己嘅 log。咁究竟係咪要？其實我覺得最好就大家用同一種 log。咁佢其實商業上面大家都想大家即係歸隊啊！你用我嘅，咁我就稱霸咁樣。其實呢個觀念又未必係咁。咁啊，當然我唔係行頭裏邊嗰啲啦。咁可能行頭嗰啲有人會 mix 到機嘅，可以 mix 嘅。甚至其實行頭嘅人可能都唔係好 care 嘅，即係佢哋用開邊隻咪用邊隻咯。好似早年個個都可能係用，可能係用 Canon 咁或者用 Blackmagic 唔知咩咁，跟住咧就一大堆人又去咁上下就又轉用 Sony。咁 Sony 用咗10年8載啦，而家又轉，可能又用下 Nikon Red 咁樣，或者 Red 本身嗰扎 user 不嬲用開 Red 嘅，咁啊跟翻隊用啲平啲嘅機做 B-roll 咁樣。咁呢啲就我就叫做 technicality，即係唔理啦，喺埋一邊咧，重點唔喺呢度啊嘛。要嗰啲嘢，只不過係 matter of 你 logistic 啫，你有 budget，咁你跟住適當嘅 crew 用適當嘅設備統一咗搞掂咯。咁但係去到最尾都係有咩分別嘅咧？究竟咁我覺得最主要嘅分別就係你點樣睇佢出嚟嘅嘢，或者佢可以做到啲咩顏色俾你。咁而呢個問題最終就要去到你自己想睇咩顏色，呢個先係問題。咁所以我諗同影相一樣啦，即係我哋究竟想影啲咩咧？咁啊要想像下咯，所以個想像力都好緊要，就係咁。好，新年就講呢樣嘢，希望大家即係有興趣嘅可以分享下你哋新年會唔會拍下片咯？嗬，今年我就想試下學下點樣去拍片啦，一個多樣嘢玩。OK，再傾，拜。